Hello，大家好，歡迎又翻嚟我哋嘅節目啦。今日又請到咧阿行，呢邊講係啱啊，叫阿行，係啦，阿行咧嚟到有同我哋即係傾一啲特別嗯，啲嘅話題咁樣啦。不過你今日嗰個係 outfit 啲喎，見到你個人個樣，係咪啊？因為我唔敢喐前後太多，我知 cam 比較唔係同埋衰啲今日。本身唔知點解 blur，但係你唔係用緊前面個鏡頭，佢冇理由咁 blur。我唔知啊，係啊，個狀你唔態係緊要啊，渣啲，總之呢個就我如果喺另一誒、邊另一房係開心啲嘅個 setting，係啊，我唔知啊，但係你講嘢有冇窒喎？只係你個人個像素就低啲，但係唔緊要啦，所有嘢就睇得 blur 啲，冇咁清楚啦。係唔緊要唔緊要，冇係，化高清妝喎，我呢啲嘢可以接受嘅，冇。同埋我而家呢個 係 software 好似係咪有少少美顏㗎？我唔記得咗，啲咁樣㗎。可以 set 嘅。哦，可以 set 啊，不過冇唔緊要啦，你都已經自帶 soft lens 啊，柔光咁樣樣，個冇人你好 錯冇 soft。錯，可能我呢度係啦。打啲燈都柔和啲咁樣，係啦，多謝你係啊，唔呢個緊要啦，咁啊，提醒我啦，大家 OK 啊，當聽電台咁聽都得嘅，係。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咧，呢個我覺得就係自駕遊咧會遇到嘅事。咁啊，其實因為大嗯家講真咧，香港人都係好中意去自駕遊噶嘛，尤其是喺日本嘅時候咧。你要去得遠少少咧，好多時咧，大家都係會選擇自駕遊，因為比較方便啲啦。如果唔係，你又要趕車啊，即係趕頭趕命啊，咁就係啦，係經常係我哋會做嘅事啦。咁但係咧喺自駕遊嘅時候咧，硬係咧就一定會領嘢嘅，即係嗯即係最基本咧。嗱，我自駕遊嘅時候咧，就唔係我啦，我係坐喺隔離嘅啫，或者坐喺後邊乘客嚟嘅，因為我冇車牌嘅，我係乘客嚟嘅。咁但係通係常咧，都一定會有好多鬧交位啊，好多發脾氣嘅位。嗱，我見到你個笑容鬧人定已經話鬧交先？話俾兩樣鬧嘢嚟㗎，交先係嘛？你係鬧人即係啊，係鬧邊樣先？你兩樣嘢嚟嘅，係鬧係啊，哦，OK，嗱，因為咧，我就作為乘客啦，咁啊，但係有時咧就要喺隔離，即係喺個副駕嗰位啦，就順便睇呢個 Google Map 啊，睇地圖啦。因為嗯如果你自己喺嗰個地方唔熟嘅話咧，有時真係睇唔切佢嗰啲嘅信號啊，各樣嘢啊，係即係轉唔轉啊，呢個路口嗰個路口啊，咁啊，通常咧你都會係要隔離一齊坐車頭嗰人咧。就係嗰個責任就係幫手睇地圖啦，我諗呢個都係大家經嗯常性會做嘅嘢嘅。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有時你望住即係好多人都要用Google 啊嗰啲即係路線喺度撳啦。咁樣但係你通常望嘅時候，佢就會話前方唔知仲有幾多米要轉左或者轉右。好啦，嗯，究竟嗰、個距離係幾多咧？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諗唔到前方咁係呢一個定再前嗰個咧？嗰、個好亂㗎，你發唔發現嗰啲地圖咧？成日咧你就喺隔離望住啊，去到轉定唔轉啊？定係下一個啊？跟住通常咧嗰、個位咧都會 miss 咗就走咗啦，因為有時你未必即刻 cut 係得到線啊，跟住就會。然後咧就會大家一齊反咗個白眼啦，因為唔知再去咗邊啊嘛，嗰條路線又由頭嚟過啊嘛。你有冇都發生呢啲事情咧？基本上一定會添㗎喎，即係例如係，即係可能過咗幾次喺日本自駕遊咧，咁可能多咗嗯，會用佢嘅 GPS 嘅，即係可能佢嘅 係啊係啊 GPS 係，提示嘅點係好啲，可能佢會攞住一啲地標，即係例如有嗯，間 Family Mart。71係，之後，咁樣你就轉彎係，啦，咁樣你見到先轉啦，咁樣。咁但係咧，諗嗯，翻我同步都會開 Google 啊，因為有啲乜嘢係，都可以撳定啊嘛。咁開 有 Google 有啊，呢個我好好都會，中意講係啊，即係300米咁樣啦。跟住我就成日都諗，嗯，我即刻諗翻我中學我跑田徑咧，我最長即係直線距離只會係100米。我印象中100米係幾長，但我 get 唔哦，到300米係幾有有有，長咯。係啦，我要乘三咯，但係乘三係唔係咁樣去諗噶嘛，嗰個距離。咁所以，哇，其實真係幾多啊？幾多個燈口？不如話俾我知3定4個燈口啦。跟住仲有喎，除咗距係，離之外，仲有嗰條線道喎，即係啊死啦！係，跟住我就好驚咧，我要轉左咧，我就長期揸住條左線咧，即係好驚，我唔知第幾個路口轉啦。咁但係係，最左線永遠係最慢噶嘛，因為人哋可能第一個路口就轉，排住隊等出去，我就其實係，2、3個路口先到我嘅。咁你入咗左邊，你又好難 cut 翻去右邊，去翻中係啊。線快線你好難咁。
咁成件事就會好 frustrated 咯。咁但係同埋仲有日本嘅，即係例如可能佢地圖寫嗰條路咧，你轉左轉右啦嚇，入條巷咧，係嗰條路你望落個 size 都幾闊啊，跟住當你係一啊係啊係，行到去路口嘅時候，哇！你想象唔到呢條係一條車路啦，咁呢個究竟係我知啊，係定唔係咧？咁我會究竟轉唔轉得咧？咁點知一過咗就真係，原來真係過咗㗎啦，就唔係有我轉慢咗啦。呢個呢個係經常性發生嘅，因為經常性就係佢哋啲路咧，有一啲係真係啱啱夠佢哋嗰架車過，因為同埋日本啲車普遍都細架啊嘛，因為佢好多嗰嗯，啲路仔咧，其實真係好窄㗎咋，夠佢嗰架車仔過㗎啫嘛。咁然後你行過，突然之間佢話轉咗，跟住望下，呢度轉到嘅咩？轉到嘅咩？但係通常咧，你嗰下咧都係唔會轉嘅，因為你會覺得好似唔係呢條路喎，同埋有啲危險喎，咁樣轉入去係啊，條小路就一定不如前面先啦，然後佢就會話你又錯咗，跟住又要再係啊，兜路。呢個我經常性都發生嘅事嚟㗎，呢個好窄嗰冇錯。小路嘅問題，超難係啊，因揾啊為即刻嗰陣時。都有個分享，就係我可能上一次我嗯，去大阪、京都咁樣啦，我返大阪嗰個酒店咧，咁其實佢又唔係算酒店嘅，佢算係 Airbnb 咁樣嘅形式嘅嘢啦。但係係，當然我都係經一啲唔知 Trip 啊、Agoda 嗰啲 book 返嚟嘅，但嗯嗯嗯，係佢都係唔係係真係 literally 間好大嘅酒店。咁所以佢啲係門口係自助式入去 check in 嗰啲咧。咁係，佢教我行嗰條路，咁我架車已經唔大㗎，我記得好似係日產嗰隻 Note 啊，唔算最嗯大，當然亦都唔係最細啦嗯，嚇。咁唔算好闊，唔係七人車。咁我已經揸啦，揸到去嗰個位，哇！仲轉左啊，好啦，轉入去，我已經好慢，慢慢轉到左，哇！前面仲係。要轉右，我心諗我我兩邊係俾人哋擺晒單車㗎啦，我好驚，我刮花架車，我自己係一爆。撞冧晒單車，一排咁啊！我想哇，係喺可能尖沙咀人哋喺後巷食煙嗰個闊度嚟，我成日都覺得我點入啊？係係點入啊？我再好我手車已經咪好啦，我更好都唔係會入，我成日都覺得咁，所係以係啦，就成日都遇到呢啲情況咯。咁最慘係入咗去，你冇得 U turn 噶嘛，你用囉柚出哦，翻去啦，係喎，成件事係要褪咯，即係要慢慢攞個尾係啊。褪，哇，好危險，好難搞喎嗰件事。咁但係你啱唔啱嘅先？其實最尾呢條路係啱嘅，真係嗰度嘅。咁但係 somehow 佢冇預你係真係會停低架車咁泊埋一邊咧。咁同埋真係可能係哦，預佢哋嗰啲好似麵包車仔咁樣嘅 size 係會易係係係，揸好多。所以我都話有一次我阿爸好似帶埋即係有啲親戚啦，揸七人車咧，佢話好多位都好難去，因為你其實係，想像唔到嗰度係即係佢就實話有得停嘅，但係你揸到埋去先知，哇都轉唔到一個彎。尤其是京都就更甚啦，京都係勁多呢啲嘅路口，係啊，太窄啦嗰啲位，所以就我啱啱去京都，不過我哋就嗯，揸出去郊區嘅，就唔係揸大阪京都嘅，咁啊可能好啲啦。同埋京都即係都多車咧，又有時又驚佢塞啊，跟住然後又難搞。咦，你個樣都似係塞咗好耐喎。我我想講即刻嚟單勁啲嘅先。咁我好啊，上一次去日本咧，就係呢個關西啦，就啱先我講嗯大阪、京都，咁就去嗯嗯嗯神戶嘅。但係去神戶嗰邊我嗯，冇揸車啦，就主要係大係，阪攞車，跟住上京都，跟住去埋嗯，天橋立嗰邊嘅。咁去天橋立，因誒我為你即刻想像到揸車方便好多，你咁梗係啦，哇你自己去好難搞啊，天橋立真係唔好搞啊。係啊，即係3、4個鐘咁樣，加埋等車，跟住你再轉車咁樣，係實在太每一日即係太喎，如果咁複雜啦。樣去，嗯，係啊，再加埋如果你揸車可以去埋伊根丁啊嘛，咁變相哦，我就成係啱啱去件事就晒呢兩度，我就係見到，所以我知你一定有概念係幾長啊呢條路。係。咁然後OK 嘅，呢段路其實唔難揸嘅，都舒服嘅。嗯，咁但係就過完天橋立就翻去京都啦。我記得翻去京都之後，第二日咧就準備係換和服去影相嘅。咁嗯，同女朋友一早9點10點就去到和服鋪頭換好晒，換得嚟都11、12點啦，差唔多。其實因為又要排隊嗯嗯嗯，等人咧，咁12點啦係啊係啊，就好啦，出發啦，去嗰啲例如金閣寺啊，去嗰啲貴船神社啊，去啲總之嗯，襯住套和服咁樣嘅地方去影相啦。係啊，咁就係，揸咁樣啦。咁但係都有啲距離㗎嘛，因為其實京都唔係真係好細，即係你諗下每個係，景點之間，我當紫園去金閣寺都接近大半個鐘，即係快啲可能4、5個要，字啦，即係個距離係咁。咁我就嗯嗯嗯，揸過去，揸到咁上下就出現你話啱先好多車嘅情況啦。咁 OK 嘅，前一晚我已經體驗過京都係幾多車㗎啦，所以我唔會話好
對於要幾時出啊、cut 線啊呢啲咧係冇乜好 frustrated 嘅，咁但係就可能太過嗯，放心啦，咁就嗯，咁個情況就係揸啦，哇個速度咧就越揸越有信心咧，就開始唔算好係，慢。咁都真係唔係好快嘅，即係老實講，我唔係去到話60、70，跟住喺個市內行啦，咁我都係40、50咁樣啦。咁但係就去到係，某個位咧，就過咗條天橋之後要轉左，即係轉左嗯，啦，大家睇到係。咁轉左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係綠燈㗎啦。咁但係然後個斑馬線嗰度一定係紅燈咗啦。咁然嗯，後咧，我過彎嘅速度，我唔記得 exactly 係咩速度啦，但係我都知道係唔算特別慢嘅。咁但係。係咧喺呢個時候咧，喺個過路處係有個婆婆咧揸住架單車係極快衝出嚟，即係佢衝紅燈嘅，跟住佢單車快過你架仆街啦！車係嘛？死啊！真係好快啊！跟住我即係快極都反而快唔過我，但係我都即刻得 break 咧，個反應時間就係我停到，佢都啱啱好嗯，到，咁就碌嗯，撞碌咁樣咧，即係唔係碌冇碌撞咧，sorry，佢碌撞到我 bumper 咁樣啦，一齊碰，跟住就哦，瞓低咗。咁當然我覺得係負全責嘅，我都覺得自己係十分之太過放鬆，係嗯嗯嗯，係唔應該用咁嘅速度去轉彎嘅，即係我完全冇任何囂張嘅態度，一落去真係係係係死係，得啦！仲要你諗下，即係仲要睇下佢有冇好事喎，咁樣即係佢咁樣跌低係啊，咗，係，咁都好即係可以分享下狀況就係、原來啲路人即刻都會過嚟幫手啊，扶婆婆埋另一邊啦。因為我唔係話真係撞飛佢嘅，係碰到之後，咁佢單車嚟㗎嘛，一停就瞓咁一定低。會冧嘅，係啊係咁啊係啊，係啦，咁瞓低佢就有啲擦傷咁，但係佢哋都即刻 call 咗白車過嚟嘅，咁當然都有警車嗯，到咗啦。咁成個嗯，過程咧都真係搞咗好耐。咁叫嗯，做輕輕分享下啦，即係嗱，我絕對冇輕佻嘅態度，我笑係真係好係，無奈地笑啫。我回想翻嘅時候真係，原來俾翻啲係一件咁樣嘅 車事，埋你先。但係真係真係到最後我自己咁點樣即係點樣 settle 啊嗰件事？即係可能當地嘅人就幫手送咗去，即係又有警察送咗佢去醫院。你係啦。你哋 suppose 應該唔使啦，跟住就點樣係要賠償，定係點樣去搞就完咗呢件事？係啦，可以講下就係其實我哋就停低啦，等警察嚟啦。咁警車咧其實就會嗯，即刻問你架車有冇車 cam 嘅，佢會攞咗你個車 嗯，cam 個記錄，即刻喺嗯，後邊睇。佢哋唔會攞翻警嗯，署，佢哋架車已經有個 laptop 睇緊。咁佢又同我睇啊，翻啦，就有啲其實我記得嗰陣時係嚟咗六七個警察添㗎，即係可能嗯，係巡警附近啦，跟住交通警嚟埋嗯，啦，咁6、7個警察，嗯，咁有啲咧就係指住叫我睇嗱，你究竟喺邊度撞到邊度啊？咁幸好呢個時候我係識少少日文，即係溝通到，即係全英文係好係，更加 frustrated 嘅，你好迷茫要做係，咩好，冇錯，係，係咁然後又對個車 cam 啦，我都記得嗰個警察都幾有型，即係佢又唔係話好嚴厲，但係亦都即係不亢不卑我叫做，佢就咁同我講：喂，你呢度太快啦喎！無論佢係咪衝紅燈都好，你呢個速度都係太快㗎啦喎嚇，high 係，speed 咁樣啦。咁我就係啊，真係好對唔住，我知道我真係好對唔住，即係係啦，即係用係，即晒我識係就嚟要嘅任何道爭啲要跪歉嘅日文，低同佢講㗎啦，係啦，即係所有日文係道歉相關，我已經講晒出嚟啦，係啦，講晒啦係嘛？有咁冇講勁得咁勁介意。攞晒出嚟，係係。係啦，我話自己係 Bugger 㗎啦，已經直情講埋，跟住之後係一路係咁，咁咁樣得滯，咁係啊，樣係啊，係啊，得滯。全程頭耷耷。原來咁其實咁佢又同我講話其實咧咁因為要睇人哋提唔提告嘅，咁你嗯，應該要攞咗佢嘅資料，咁到時可能你即刻去醫院做翻個道歉啦，或者第二日去上人哋屋企上門道歉咁樣。咁但係我就話嗯嗯，我冇攞到佢資料，因為我真係嗰刻冇 但係佢已經 contact 啦。咁車走咗啦，即係已經送走係啦係啦，已經車走咗喺咗啦。救護車。係啊，咁然後警察就話：咁啊，咁佢幫我聯絡下啦。佢就翻咗去警嗯，署，唔係佢 call 咗先，佢 call 咗嗰嗯，個婆婆嘅仔啊。咁個仔嗯嗯嗯，就佢就話：你翻警署先，等啦，佢個仔會晏啲過嚟。咁到時同嗯，佢溝通翻啦，道歉又好，咩係係都好啦，了解翻啦係咁。係，咁最後成件事就我係冇俾到賠償嘅，因為原來最後咧個賠償係嚟自於即係佢要 claim 嘅賠償係 claim 自我架哦，車嘅保險。個保係，係啦，所以我本身 mark 到晒所有嘅保險單據啊，俾到晒車牌佢啊，咁其實嗰個仔仔咁最後嚟到就都叫做kind of 原諒咗我啦，我又係道歉，我90度鞠躬，我係未做我知倒下座嘅，我要有諗過用翻日要唔要倒本人嗰個下座㗎啦，90度高峰係嘛？係啦，我係冇岳高個頭，我直到佢叫我岳高頭我先岳高頭，我話真係
我要用最高嘅誠意㗎啦，我已經覺得我冇任何你耷低咗幾耐啊？你谷咗幾耐？我想知。我唔記得啦，應該都佢會叫你特登係咪谷耐啲先叫你？你呢個人啦，慢慢啦，我晏啲先至叫佢起翻身，你就我去斟杯水、斟杯茶先咁樣係嘛？冇係啦，嘅，我出去就都好似兜個圈先。廿零30秒咁樣就 OK 咗，哦咁樣叫我，OK，我就繼續道歉啦。咁個警察就繼嗯嗯，續幫我同佢溝通，就講話係，佢個狀態係點點點，咁總之我解釋好多嘢啦。咁最後都冇追究嘅，最緊要就係話到係，時個保險原來就 claim 翻落去嗰度，咁就 OK 嗯，啦咁樣。咁然嗯，後咁但係其實我嗰下都有啲警醒嘅，即係兩樣嘢啦。首先我就想講係嗯。回想翻我哋係換咗和服嘅喎，即係我同我女朋係啊，我友兩個人都想問，你哋兩個係着住和服嘅成單嘢啊？呢個即係我先係個奧妙，呢個先係嗰個地方。跟住，其實咧，本身我想講，我想問點解你會着和服揸車嘅咧？其實都幾難揸㗎喎，即係男嗰件都還好啦，即係但係女仔嗰個係和服其實行路都行得碎，坐都好辛苦。係啊，其實係我諗緊，你仲可以着住件和服去揸車咁勁，即係唔咁我真係知有冇真係即刻啲咁多影響啦？即係同埋你當時係着唉，緊波鞋嗰啲，一定係着埋佢對劇㗎？我唔着劇踩唔到，着劇踩唔到，係咯，我就因為着話着劇拖鞋唔可以你揸車㗎嘛，係啊，係啊，咁你換翻你個波鞋咁樣啦，跟住就係。就揸。但係我心諗，其實你哋兩個落車嗰一剎那，啲人都哇，完全即係人哋即刻心哇，諗遊客、街磚、一街谷睇知尖咁樣，即係都講得出嚟，一睇。唉，好樣衰啊！呢啲真係但係你説唔成單好香港嘢就係故事。係啦，成單嘢就係兩個着住和服，跟住同啲差佬講嘢啦，又道歉啦，跟住一路道歉都得。呢個唉，跟住仲唔係，要你諗下即係你呢個和服嘅樣係真係都幾好笑。咁但係即係完咗成件事之後啦，叫做佢原諒嗯，咗你哋啦，咁啊冇嘢，即係都唔係叫冇嘢嘅。咁件事叫做告一段落之後，你哋仲有冇再去到影相？定係已經搞到好晏就已經要還和服？係，係啦，講下個時間就係例如我喺個路邊搞掂成件事，去到警署之係，前呢段時間都搞咗粒幾鐘啊，至少都。咁你就想象係兩個着和誒，服嘅人企喺路邊，喺個車禍，唔係，總之好多警察圍住，頭耷耷咁樣啱啱。企咗個幾有鐘啦，啲路人喺咁樣。隔離望，係啦，咁然後就去到警署，道係埋歉，就個警察就叫我哋講以後真係小心啲啦，咁呢啲嘢即係唔可以太係快，咁佢都明白係，嘅，咁都知道我有悔意嘅，咁解釋晒，講埋啦，佢話你哋可以走得啦，咁已經接近日落，未天黑嘅，我記得差唔多4點到啦，3、4點咁真係到啦，咁冇得影喎，冇嘢所以咧影㗎咯喎你。仲可以去最附近嘅金閣寺，然後就只可以揀啲夜晚先去得嘅地方啦。咁我想講啊，影咩但係你都面套和服窿窿啦，係啊，但係你套和服其實，係啊，要還㗎嘛，你通嗯，常你過夜係另外一個價錢嚟㗎嘛，即係第二日還，冇錯，所以你去到呢啲時間就差唔多要還㗎啦，6點、7點或者係啊。點都要還㗎，你套衫。係啦，所以好彩地呢間係我記得都頗晏，我記得嗰陣時好似差唔多8點先還嘅，即係齋還衫哦，佢算快嘅個 process。咁係，總之我係去多一個金閣寺，同埋去多一個地方咧，咁就即刻翻去還車㗎啦，唔係還和服㗎啦。還衫。咁然後係啊，總之係我仲記得我喺度等緊個仔仔過嚟嘅時候咧，我我女朋友仲喺度影相，我心諗唔好影我啦，即係我都灰晒個樣，黑晒口面，佢冇嘢因為嘅，即係佢 我都 OK 嘅，佢有冇怪你先？即係成件事。都冇嘅，咁佢都覺得，唉，咁 somehow 佢都有衝紅燈啦，咁佢又覺得即係我女朋友覺得，唉，咁又唔係完全錯在於我，咁但係我係魯莽地就嗯嗯係太快咯，咁就係真係整咗個嗯，教訓之後，嗰日之後我冇再揸得好快，我勁慢，我龜咁樣行到，咁當然40，你去到40，係啦，主力都40，係。翻大阪還車我都慢慢嚟嘅，即係大佬唔好好驚啊真係，跟住你所以嚟緊我見你呢啲下個禮見過鬼。係啊，即係我嚟緊去北海道，我都初唔係好敢揸啦，仲要有雪喎。係，咁我就短短地都係1日半日算啦，1、2日咁樣租咗，但係都好驚，我嗯。都會好謹慎咁樣過每一個燈口，呢個係我對自己嘅 promise。咁但係有我意思就係有有經驗，係。係
另一個點就係我就覺得，都開始明白咁點解而家咁多香港遊客係會即係咁大無私樣咯，即係原來係即係somehow對於我成件事嚟講，其實我真係冇乜大損失㗎喎，即係我本身都係俾咗咁多錢嗯，買全保，咁可能對嗯。於有啲人嚟講覺得真係好冇悔意㗎嘛，可以即係悔意呢樣有嘢唔係啲可以必然㗎嘛，嘅，但係係啊，係，但係唔係嘅，係啊，即係點講啊？香港人又唔係大無私樣咁樣去，而係習慣咗。因為咧，我哋好嗯，慣咧，就係香港咧，你喂少極都可能70、80啊、60啊，即係嗰條路係咁噶嘛。你唔會話哇係啊，30、40，但係日本其實好多嗰啲路咧，唔知點解明明冇車，嗯，即係嗰啲郊區定咩，其實都可能係開40，你會覺得喺度懷疑緊你嘅人生㗎嘛。咁對於我哋咧，即係香港人嚟講咧，係，哇！真係太慢啦，係唔慣嗰件事，你就會好唔覺意咧，就俾咗油嗯，去，即係行得快咗啊。其實你唔覺㗎，因為就算即係前面嗯，完全冇車咧，佢都係開嗰啲30、40嘅速度，你會覺得哇咁龜速嘅做咩咧？咁所以就係點解我哋會好似真係唔覺意會係冇咁小心啊或者咩？其實可能真係我哋香港本身嗰個習慣太趕啦。跟住同埋咧，所以就係係，即係之前都有啲報道啦，嗱，你小心啲啊，唔好做其中一架啊嘛。佢話北海道租車公司嗰度啊，報廢咗4架車，3架都係香港人。嗯。係啊，即係都係係，因為應該都有大家咧，啲原因可能㗎，有啲心急咯，我覺得係啊，係啊係啊，即係我哋因為同係埋我好心急知道咧，㗎。嗯，又要追景點喎，即係特別講頭講係，命啊嘛，大佬，即係係啊係啊係咁，但係係，係係啊，據我所知咧，就原來因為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喺即係當日本附近嘅國家地區，例如我當中國大陸同台灣咁嗯樣咧，佢哋嘅駕嗯，照要去日本揸車咧，原來唔簡單㗎喎，即係大陸係難係，啲啦，原來係係啊，係，即係唔係咁容易，好似香港咁樣申請個國際牌，跟住就咁就哦，申請得。係啊係係，咁所以對於呢件事嚟講咧，喺日本人嘅概念咧，租車啦，本來咧，原來香港遊客係真係一個好主導，即係好 mainstream 嘅一群嚟嘅，即係你甚至成個歐西嘅市場客人都係冇咁多，係，係所以其實難以緊要，想像就係啦，即係所以都幾誇張嘅，咁同埋大家道路嘅文化都有啲唔一樣咧，咁我覺得，係係係，真係禮讓啲咯，去到嗰度揸車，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單意外啦。咁但係其實我知嗯。道本來講咧就未啲，我哋傾唔係諗住講啲咁誇張嘅嘢嘅，即係我係，都唔希望我唔發生咁知你有大單嘢，咁犀利嘅嘢。我哋諗住講啲好笑嘢嘅。咁唔緊要啦，即係你嗰度已經 settle 咗啦，你又得到教訓啦。咁啊，最緊要都真係人冇事啦。咁啊，叫做買咗個教嗯，訓。咁同埋咧，都係同大家講定啦。喂，記得咧要買嗰個車個保險。佢就會問你加唔加嗰真個錢買唔係全部買埋嘅，通常都你記得一定要買嘅，唔好慳嗰啲嗰幾千 yen。全部如果唔係，即係 touch wood 起係啊，上嚟，你諗下，如果冇呢個保嘅時候，其實唔知阿行要嗰陣時真係要點俾喎，要點樣搞喎？同埋個人又唔知，可係啊，能佢如果要你賠償啊，你走唔走得咧，出唔出得境咧，其實我哋都唔知噶嘛，即係有機嗯，會可能佢真係要提告，你啊留低喺嗰度噶啦，就變咗咧，我哋又會遲啲睇新聞啦，嗯，港人因為撞車咧留咗喺日本又出唔到境咁樣嗰係啊，啲噶啦，依家通緝添，我驚係，即係我離咗境，我唔係啦，知之下，人哋去告咗，哎呀，係啊係，跟住就通緝啦，係啦，咁所以跟住下一次去就就即係。入唔到境，去唔到，入唔到。哦，呢個直接入去嗰邊啦，唔該，警察警視廳嗰邊。係係，係啊，呢個大家要新景點，係，小心嘅。係。冇錯，不過咧，即係雖然咧我唔係做揸車啦，但係其實咧，即係就算同屋企人啊，或者同即係身邊老公一齊去呢個旅行嘅時候，好多都自駕遊嘅。咁跟住咧就會成日都係發生嗰個頭先講嗰啲路口唔識點樣嗯，睇啦，轉定唔轉啦。跟住我哋試過咧。係點樣咧？我哋試過咧喺呢一個死啦！嗰邊係邊度咧？呢個温泉區嘅地方喺呢誒一個紅本再落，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唔記得咗。誒福岡再遠啲嗰個有個温泉區睇地獄，唔唔係睇係大分，火山。別府啊，別府係咪啊？係啦，係別府。大分縣、咁我哋咧別府同有一日咧就埋由布院嗰頭，諗住。係啦，咁我哋就一路即係又係啦，福岡咁咪揸落由布院，跟住去別府啦。咁喺別府度住一晚，咁然後咧到第二日咧，其實我哋就諗住揸車去兜晒嗰啲咩七大泉啊，去睇下啦。因為其實落別府都係睇嗰啲係嘅地獄谷嗰啲地獄谷嗰啲温泉啊嘛，地獄，去諗住望啦。咁
諗住佢其實有巴士，市內有巴士搭，但係我哋就費事慢慢等巴士啦，橫掂都有租車，咁樣就可以自己好 free 咁樣喺度睇。然後個問題就嚟啦，咁我哋明明咧就 set 咗個景點，set 咗嗰啲位置咧，大概咧，因為佢唔係 exactly 督到噶嘛有時。然後嗯，我哋唔知點解佢會行咗另外一條路，我唔知佢俾錯路我哋定係我哋行錯，我哋一嘢上咗 highway。哇，勁，可以翻去福岡咯，即刻。係，係啦，因為咧，其實喺我哋個酒店咧，出去嗰條路咧，其實係有上同埋落嘅。咁我哋就應該可能係嗰個位咧，其實轉向唔記得向上定咩咧，就係總之是但一邊咧，就係出去一邊咧，就係去嗰啲嘅睇景點咁樣啦。唔知點解我哋就一開始已經錯咗啦。咁跟住嗰條路行下行下，哦，行到啲路口位嗰啲燈位前面，咦，前面冇嘢，即係已經係前面一條打橫嘅路，咁你一係向左轉，一係向右轉，定唔知乜鬼嘢咁樣啦。跟住然後轉，點解 highway 嚟嘅？跟住但係冇啊，我哋已經行咗嗰條路，冇得翻轉頭。跟住上 highway，呢條 highway 應該出緊去，因為咧前一晚咧，其實我哋有喺酒店度揸出去出邊市內咧係揾餐廳食嘢嘅。哇！明明同琴日行去市內嗰條路唔同喎，跟住然後上咗 highway，甚至係瀨嘢啦。跟住上 highway，好啦，諗住不如我哋揾個位兜翻轉頭啦。一路行冇嘅，然後行咗成10幾20分鐘，定唔知行都揸到好遠啦。你知佢哋一上 highway 就唔知幾多時先有再有一個口係上落噶嘛。跟住我哋就算啦，唔去啦，我哋直追。不如走啦。最後我哋就係因為已經行咗好大段路，咁然後要翻轉頭咧，用 double 嘅時間。咁我哋就話，不如算啦，我哋去到一次遊步園嗰度附近再食嘢先算啦。原本諗住係兜落去揾嘢食，跟住瀨晒嘢，仲要係嬲嬲地，明唔明啊？明明諗住朝頭早行內嗰邊睇景點，跟住喺入邊食埋嘢，跟住走。跟住一嘢就唔知點解行錯晒路，又上咗 highway 咁入走唔到，跟住就出咗去。哇！跟住話算啦，直接出去啦，唔好搞咁多嘢啦。跟住真係嬲咗，結果咧，我哋去咗嗰個別府，只係去咗酒店，同埋出咗去食咗一餐飯，冇睇過任何景點走咗。然後呢個地方，我相信我哋有即短期內都唔會再去啊！我可以俾個定心丸嘅，真係。即係別府地獄咧，其實深刻上去係啊，即係我覺得別府啲地獄又未去到咁吸引嘅。當你去到就發覺係未嘅，但係你係叫做一場特登揸到落去，咁你係幾個景點咁樣睇埋嘅啫嘛，特登揸落去。你估真係特登要走入去住間酒店咩？跟住點知就領晒嘢，結果咩都冇做過就走咗啦。跟住然後咧，仲有一夜咧，都係瀨晒嘢嘅，因為咧，我唔記得咗係咪就係呢段路定係邊度啦。咁你上 highway，咁咧跟住嗰一次咧就好死唔死咧，就唔記得，佢亦都冇提我，就係要整翻張 ETC 卡。呢個 ETC 卡都非常之緊要啦，對於大家去租車自駕遊嚟講啦，因為嗰張就係等於你嗰個 auto toll 嗰個直接過隧道啊、收錢啊嗰啲咁樣嘅嘢啊嘛，咁你就唔使煩要下下俾錢啊，仲要行埋去一般人手，仲要逐樣嘢俾佢啦。咁呢個都唔緊要嘅，即係開頭係諗緊咁是但啦，係麻煩啲啫，就要停車俾錢。好啦，但係最大個問題就係咧，我哋喺嗰個highway 度行啦，跟住諗住轉翻出去某一個口，我哋可以落翻去啦，掉到個頭啦。然後因為你睇 Google Map，佢都係叫你行翻嗰啲口落去啦。然後個重點係，因為我哋冇嗰張 ETC，佢嗰啲細嘅小路口俾你走咧，全部都要用 ETC 先至出到。跟住只有 ETC 專用嘅嗰啲，係兩個路口出唔到去，只有 ETC。你明唔明啊？係啦，我哋就係揸到去嗰啲位 ，Google 話呢條路冇錯啊，兜到落去，頂啊！全部佢又得一個位定咩嘅啫，冇人噶，得 ETC， 跟住我哋就企咗個閘前面，咁點算啊？咁咪走唔到咯。然後我就即係咁，我都識啲日文啦，咁我哋就
我就撳嗰個鐘仔咧，同嗰啲人講嘢啦嚇，係啦，即係佢咪有個部機咧，譬如你就算過唔到，你都撳啊，我撳嗰嘢同佢講噶，我話咁我哋可以點樣走啊？我哋話冇 ETC，跟住佢話你走唔到啊，嗰度淨係得 ETC。跟住我哋就要兜翻出去，上翻條 highway，即係你連咧想喺中途轉翻出去 U turn 嘅機會係都冇啊！跟住我哋就係咯，焗住出去，我仲要勁慘，仲要咧有少少落雨喎。跟住我覺得嗰個情景就係我仲要冒雨，跟住撳嗰個嘢同佢講嚇，你冇得走。跟住我話呢個咩嘢啊？點解你會係有一個位係我哋可以即係冇 ETC 走唔到，然後其實連續可能好多個都係咁，有2、3個呢啲咁嘅路口先到一個你真係大啲嘅出口，跟住我哋放棄啦，唯有放棄啦，真係好灰，你明唔明啊？係，唔係因為你諗住我哋去翻個位啦，即啱個位兜翻落去就係啦。點知係完全兜唔到啦，用錢都解決唔到問題啦。頂我哋仲要咧攔咗喺個閘後邊啦，好彩後邊冇車啫。如果唔係，其實我哋係完全出唔得，你明唔明啊？褪唔到走啊！好彩後邊冇車，咁我哋咪唯有又係褪翻個尾，一路褪到有啲位可以轉翻出去嘅，咁就又上翻條 highway 繼續走。我真係好彩，所以大家咧，你後邊係啊，你一排隊你點啊？你諗下你要落車，咁深刻你唔係揸車嗰個，你就要落車做交通。同佢講，咁你要做呢啲㗎啦。指揮交通全部嘢出晒嚟係咪？所有手段都出晒嚟。係啊，都嗰啲咧。係啦，唔識都係咁啦，咁樣少少溝通都得嘅，但係哇好乸灰啦，跟住之後係一定要記得問佢攞 ETC 咯。即係好多其實佢都會主動問你要唔要嘅，但係我哋嗰次佢真係冇，然後我哋又唔記得咗問，跟住就係由上第一個 highway 嘅位，跟住我先發現吓，我哋冇 ETC 喎，原來咁樣。跟住諗住冇嘢啦，點知咧原來係會瀨嘢㗎，即係嗰啲出口真係出唔到，好慘。即係只有 ETC 專用，所以我自己咧都唔慳啊，即係同埋有時發覺都唔單止，因為我租車咧我就好怕死嘅，我都係 keep 住永遠只會租最大行嘅啫，即係雙田啦，同埋就係日產嘅。係啦，我都比較少可能佢哋好似有幾間叫 Time 啊、Budget 啊呢啲，我都睇過。我好似我有租過 Budget 我有。Budget 係最平嘅，聽講係，但係就我都係淆底啊！即係呢啲嘢，唉，算啦，貴咗少少。咁然後我最近發現咧，原來日產咧嘅 Rent a Car 係算係幾平嘅喎，即係佢有時有啲幾好嘅 offer 出到嚟咧，捉到咧，咁平過 Budget 添咁樣。咁嗰啲喺個網度撳咧，你一定撳晒㗎。我老年都係全保 ETC。咁有時咧，即係有時唔想理咧，爭啲撳埋有BB 凳咁樣嗰啲咧，差啲撳埋嘅。你撳晒有定啊？整定先，baby 卡先啦，都有晒，咩都撳晒先。咁冇嘅，咁唔係啊，有時我哋都係上網租嘅喎，即係不過我哋有用啲即係可能用 Klook 啊，用咩嗰啲 app 去撳咧。咁佢就咁你撳咗嗰個車，其實佢已經幫你租咗，所以咧我哋就要去到額外再同佢講佢要唔要車保啊？要唔要 ETC 啊？咁所以就會變咗係咁咯。要記得以後都要問佢攞 ETC 咯，如果唔係真係瀨晒嘢，好金嘅嗰個瀨嘢係你真係走唔到啊！勁灰你嗰個路口度，你以為出到，然後走唔到嘅時候，真係勁陰公啊！嗰件事。面都冇埋，係啊！你咁樣講就〜即係呢啲關於導航嘅嘢咧，啱先講到咧，我另一個分享就係我好記得有一次就係去東京嗰邊，去埋近郊啦，去河口湖，然後再落去伊豆咁樣。咁喺伊豆咧，我就記得因為伊豆其實你可以行嘅地方都唔係好多㗎啫嘛。好似係咪伊豆係浸溫泉嗰啲嘅啫，咪熱海咯，伊豆係咪熱海嗰啲？係啦。咁但係可能我哋嗰日就已經溫泉酒店喺伊豆啦，咁想喺附近揸下影少少相。咁一揸出去咧，咁我撳 Google 導航啦，去嗰一點好近啫，5分鐘定10分鐘咁樣，咁啊揸出去啦。一揸咧嗰條路，咁窄嘅咁啊照行啦，都係車道嚟嘅。咁然後點解有對頭車嘅咁樣啦？跟住原來係我係撳咗行人啊，即係嗰條路係人行嗰條路啊。你衝咗上，唔係嗰條路都係車行嘅，但係佢係會教你人可以逆線行車道噶嘛。
我話佢係咁搞喎，跟住係一條好窄即係 嘅路 Google 係度，嘛？呢個我要用係咗係啊 Google 啊，我用咗20手定廿幾手先 U turn 翻出嚟，跟住你前面你諗下3、4架車喺度等我 U turn 咯，即係多跟住佢麼咁心諗：哇！呢家樣衰。即係應該全部喺入邊講晒粗口㗎啦。唉，我都唔識講呢啲位，佢都估到我實係遊客嚟㗎啦。但係，啊，嗰下係幾灰。咁當然嗰下我身邊，我本身都未驚覺有問題嘅，即係可能，點佢有係咩問題咧咁樣。跟住我女朋友就話：你係咪撳錯啊？跟住係咁喺度，即係佢個問題係佢嗰下冇鬧我嘅，咁我係係靜晒嘅。咁但係一個好靜嘅氣氛咧，其實我覺得佢冇好怪責嘅，但係喺個氣氛底下，自己係一個好內疚嘅狀態咧，你覺得係特別掹整啊，係特別覺得係。佢呼吸都係鬧緊我嘅嗰下，即係佢咁唞一啖氣，都應該係嘆緊我氣㗎啦，係即係係。充滿住呢個咁嘅怨氣喺個車廂入邊。咁我就話：我明啊，即係嗰啲你不如咧空氣突然之間靜晒嗰啲咧，好係啊，仲驚，即係靜晒你會覺得，即係你會好多係啊。好多情景去諗咗落嚟嘅，跟住就瀨嘢啦又。係啊，即係我哋呢啲一定係自作多情㗎啦，自己諗好多嘢啦，跟住一邊係。又手太又好攰喎，喺度轉喎咁，啊，就出翻去咁樣繼續靜，即係仲係未敢講嘢住嘅，大家都係過咗我諗，我唔知10分鐘後落車先講翻嘢就話，唉，都之後唔會咁㗎啦，之後唔會再撳多，一定撳翻車嗰邊㗎啦，即係點都撳2次係㗎啦咁樣，係係同埋係，喂，因為真係咧你嚇嗯。唔係啊，你即係嗰下咧我覺得可以用 其實講 GPS 講咯，係啊，講嗰下點啊？唔講唔到嘢嘅，你嗰下咧，即係因為咧，我覺得喺佢個角度嚟講咧，就係，你都係專心扭翻你個軚先啦，我唔講嘢啦，係咪先？係即係如果同你講嘢，又跟住一講嘢，我覺得呢個咧就好容易鬧交，呢啲位好容易就爆㗎啦，兩個爆炸㗎啦。咁所以咧，佢係啊，就即係唔講，等你專心轉，因為咧可能出任何嘅聲，你都要話，唔好阻住我，即係我要 focus 咁樣，我要轉翻，因為真係係熱線啊嘛，啊係啊係啊，你而家。即係就係啊係啊，會有呢啲嘅爭拗咧，好容易咧就飛咗出嚟啊！嗰件事就係，所以都係等下空氣咪安靜一下。係凝固一下先啦。啊，我記得有一句係啊，有一句我係係再着咗嘅，即係係佢即係可能我女朋友就婉轉地啦，諗住就話：唉，呢啲狀態即係如果係俾咗我第二個 friend，即係我哋去旅行嘅第二個 friend 咧有呢啲狀態咧，鬧咗人啊咁樣。跟住我心諗即係點咧？即係你想鬧我咯喎，係咪？即係我嗰下心即刻，哇，興過火屎啊！我跟住嗰你唔半日都唔好出聲啊！係幾開心啊。係啦，去到浸溫泉，我先至叫下翻個火，講翻件事出嚟，哦，因為一齊即係浸溫泉就下火啦，係啊，先至，係咪？唉，咁樣，真係冇嘢啦，用第二咁樣啲方式咁就去下咗你個火。都係要講嘅，冇關係，都係要透過講呢下㗎。如果唔係嗰啲方式都唔係幾 係 work 嘅，同你講，即係我覺得啊咁，但係唔係佢佢就佢講係呢啲，佢講呢句，其實佢係真係想話你。其實係嘅，我知嘅，其實係嘅，但係佢又唔可其實以話，佢係嘅。唔可以答係啊嘛，係啊，係，即係婉轉少少就俾一句説話你聽咁樣咯，叫做佢又宣泄咗佢心目中嗰個嘅怨恨，但係又唔係直接話你有冇搞錯啊嗰啲咁樣，即係又好似收斂少少。唉，咁哇！所以就呢啲呢啲好呢啲狀多啊，呢啲唔係我自己都多嘅，因為我成日都係坐隔離嗰個噶嘛，咁好多時就係話都唔係行呢度，你又唔轉，咁咪都係呢啲啦嚇，即係好多呢係啲咁樣嘅鬧交位就會出咗嚟㗎啦嗰件事，所以咧自駕遊其實真係好危險，即係先唔好講話意唔意外，其實你車廂入邊嘅人你真係好容易咧就鬧交啊，即係除非你真呢係好個，順暢啦，如果唔唉，係咧，你同另一半去咧，你點都嗌一兩次嘅，即係你唔會係。即係係啊，好大機會都有少少拗撬嘅，唔會係完全係零嘅咁樣。因為同埋咧好衰㗎啦，有時成日咧要去嗰啲地方咧，唔知點解到嗰陣時你係撳唔到㗎啦，跟住又撳個電話又唔啱啦，撳個名又唔啱，係嘛？揾極都揾唔到啦，跟住點啊？即係去邊啊？然後撳咧有幾間一樣嘅名咯，喂，即係邊度啊？係，跟住就哇，中晒，又嬲，係，中晒，跟住我打都覺得就係呢點啊？啲係咪係啦？係咪呢度啊？點啊？仲要到未啊？揸幾耐啊？嗰啲咧，係啊，即係我最就話啊有一樣嘢麻煩就係例如咧，係揸車咁用佢嘅 GPS，而家我都醒㗎啦，係咪都用佢嘅 GPS 啊？咁但係佢嘅 係係 GPS 點係解我都一定要開埋 Google 咧？就係係。因為佢 GPS 一揸緊車佢篤唔到㗎嘛，你唔可以控制佢個 mon 㗎嘛。哦，係啊，你一咁變篤咧，相有啲好容易就彈咗出去啲畫面咧，又錯晒㗎啦。係啊，
咁所以我就話啊，我即刻遞個電話俾你，你撳下你用 Google 揾埋嗰個先，睇下係咪啱定唔啱先，睇嗯嗯嗯，兩條路咁樣咯。咁然係，後我自己就真係一個小 tips，就真係去日本咧，盡嗯，量都係 save 晒每一個地方嘅電話咯，用電話 search 哦，係係，接近最準嘅啦，因為佢嗰個 location 係，都即係郵政編號咧，有時都唔得㗎。我深刻都係用係。電話係最準咯，我覺得係啊，其實係，但係有時唔知點解佢都係定唔到噶嘛，有啲佢嗯，都試過係定唔到，跟住可能變咗揾可能望附近嘅嘢係啲咩咯。但係呢個時候都係又要係開翻個 Google Map，你先見到隔離嗰啲，然後入冇錯，隔離嗰個電話咯。呢個都係嘅，即係通常都有嘅，一定咧唔可以淨係靠佢嗰個啦。咁另外一定係有人咧要開住個 Google 睇下我哋條路啊係咪 exactly 一樣咧。同埋有好多時咧有個都幾 tricky 嘅位就係、佢會幫你，即係日本嗰個 GPS，其實你可以揀最快啊、最平啊，定係唔知即係幾個路線咁樣行噶嘛。哦，係啊係但係有時啊係啊，佢會同 Google 嗰個唔同，跟住你覺得吓 Google 叫我行左邊喎，唔係喎，地圖叫我行右邊喎，邊個啊？係咪有？跟緊啦，跟邊個啊？你又係啦，揸緊嘅喎，大架車，即係未停嘅喎。係啊，係啊，咁跟邊個啊？跟邊係啊，個啫？轉左定右？轉去唔去？即係你都即刻係啊，到啦個路口轉啊！係啊，點轉啊？喂，唔啱線喎，即係你講嘅嘢啊，你轉啦嗰啲咧，有啲嗱，呢個我都有，呢個都啱，呢個我都有俾人講過。我而家轉唔到過去啊嘛，嗰條唔係咯，線唔喺望都係度。轉到啊！架車識90度轉啊，自己唔得啊同埋嘛，即刻抽個頭就可以過到去啊，唔得㗎。咪係咯，跟住又變咗嗰啲後邊成班急停啊、急車咁咯，轉彎啊，後邊又邊到你傻，係啊，真係所以我覺得日本有樣好。好難。係叫嗯，做你打燈，啲司機都肯讓咧，已經係好哦，好㗎啦。你係係係，佢哋成日香港入普遍唔錯線，會揸得太快嘅，係。係啊，你一打燈佢一定要俾個車位你。你啲香港你打燈，你走啦，不如你唔開快啲添啊，好過線，砰砰聲。係啊，你兜個圈翻嚟再揸過啊呢個位，即係我係，叫做即係所謂嘅自駕遊 香港啲 friendly 啲嘅地方咯，係啊，都係嘅，因為所以我記得係點解咁多香港人成日係。都去自駕啫。係啊，即係其中一個我都記得就係例如講關於又唔係叫轉錯路口嘅，即係例如可能我嗯，係有時唔會擺得好近啦，尤其是你揸高速咧，你睇啲可嗯，能叫做遠少少嘅地圖咁去導航咧，我記得係由又係依度，跟住之後走經過熱海再翻橫濱咁樣啦。咁嗯嗯嗯，唔係係咪橫濱咧？咁上下啦，定係去江之島？去江之島係啦。咁嗰係，個位咧就係我揸咧喺個 highway 度喎。咁我喺依度出嚟咧已經揸咗好多個髮夾彎㗎啦，因為哇好鬼攰啊！咁再揸去到個 係，highway，跟住，喂，我記得嗱，望住個海，望住個海，咁係去左邊嘅，咁嗯，就一定唔會轉右啦。咁呢個時候咧，嗯，咁左邊咧，你望到前面條路咧就係一係就左線，一係就右線。咁啊，我就諗，去左邊梗係左線啦。原來佢條路係咁樣嘅咯。左線咧就去右邊嘅，跟住右線咧就去左邊嘅，即係一個好高嗰啲平價嗰啲叫咩咧？嗰啲 highway 咧係一高一低咁我知喺上樣飛開。邊咁樣兩邊翹翻轉係啊，頭嘅，係啊，跟住咁你就嚇，跟住你一路揸就背住你個目的地揸，幾時出到去啊？到未啊？喂，唔好咁快，不如俾個路口我啦，仲未到啊！但係好靚個風景，你望住個海，但係我唔係呢一邊方向啊，我係要另一邊啊個海，到未啊咁樣咯。咁真係，哎呀，嗰下真係好 frustrating，左就左啦咁樣，咁算咧，呢個係我自己柒咗嘅，真係都係樣衰咗嘅。但係你會望到嗰個時間，明明由幾個字變咗幾十分鐘咧，係你會好嬲啊！你明唔明啊？明明見到你10分鐘到，跟住一行咗30分鐘，跟住你又會想不如放棄啦，我哋又係啊，你係，再同埋翻去轉，我覺得呢個時候真係要即刻攞啲阿 Q 精神出嚟，即係揾到啲地係方咧買下嘢先，買下啲手信先，買下啲土產先，係咁令到你覺得嚟呢度都有啲嘢值嘅咁樣，咁你就會死都冇咁大怨氣要揾個導嘅喺呢個位。知翼啊！嗰啲一見到你死啦，係啊，轉咗入去先，係啊，我哋唞一唞個係啦，氣，去個 toilet，跟住買咗啲嘢，食個雪係。糕，跟住先再出發。係啦，食個雪糕好緊要啊！你話真係，嗱，雪糕呢個好似幾好味喎咁。係佢哋係啊，啲雪糕通常都好食嘅，同埋食翻啲甜嘢咧，個人即係個會心情好啲啊嘛。冇錯，同埋又會有時佢啲雪糕好在咧，都多係，地道嘅特別味道嘅，咁呢哦，個都係一個，係嗰啲站要少啲入邊通嘢啦。常都會有。係啊，咁可能都係好玩啲咯，咁當都係個經歷啦。咁但係當然未去到話你嗰次喺大分咁即係別府咁樣咁 bad trip 咁嘅感覺啦，咁樣。係啊，真係好嬲！你明唔明成件事就係
完全係兜錯晒，又出唔到去，嗰下會好嬲。跟係啊，住啊，不過其實講開，我哋都同埋我哋試過喺勁大雨之下，仲要係夜晚咁樣去揸啊，咯。就係啱啱係對上嗰次我哋去淡路，咁跟住咧啊，就咁啱啦，就係最勁，即係話舊年總之係最勁颱風嗰陣嗯去嘅，我哋咁啱就中晒啦。咁啊，所以咧有好多景點啊，好多餐廳其實都冇開啦。咁然後咧，我哋揾咗一間食晚飯嘅，咁佢有開咧食淡路牛咁樣去燒肉啦。跟住我哋揸車嘅時候，要揸成即係要揸喺酒店揸過去咧，原來都要成半個幾鐘嘅。即係我哋睇個粒嗯，淡路好細啦，但係其實原來嗰條路都幾遠。跟住咧，但係嗰陣時咧係啊，係暴即係幾大雨之下，其實唔係好睇到路嘅，仲要夜晚咧都真係幾黑嘅喺嗰度。我哋話我心諗我哋都幾犀利嘅，其實即係當然我哋完全全程都安全嘅，咁但係就真係超暴雨之下，咁我哋就行去食嗰個燒肉，咁你食完就翻酒店，跟住但係第二日想去睇啲景點咧，就全部都閂晒嘅。啊，因為咧係，佢係打風，然後一早已經講到話好犀利㗎啦，咁跟住咧，所以咧啲日本人咧係自動放2日，係2日假嗯，期，所以我第二日咧都係冇，但係第二日其實已經係冇乜雨，仲要係有少少陽光，但係可惜咧所有嘢都冇開到嘅，咁我哋就係又係去到兜咗個框就走咯，就係啱啱對上嗰次就係，係有啲咁樣嘅係颱風經歷，嗯，同埋去到嗰啲位置咧，通常即係你都知啦，日本嗰啲郊區咧真係冇乜燈噶嘛，即係你係啊，係睇好難哇，睇噶嘛，佢哋好節省呢啲，佢哋冇乜街燈，係啊，黑麻麻，所以咧通常大家就係話啊，如果係好夜嘅時候喺郊區就盡量即係都唔好喺嗰啲時間揸，就可能你嗯。真係要早啲翻你嘅酒店啊嘛，因為大家個路唔熟，你又睇唔到咧，有啲危險嘅。冇錯，我都有 exactly 一個咁樣嘅分享，就係、嗱，又係由別府啦。今次係，就我好特別嘅，我唔係特別嘅，即係我酒店啊嗰晚係去由布院嘅，所以我係由嗯，福岡攞車就直接去咗別府先啦。咁玩完一輪啦，嗯嗯，咁仲要可能揾咗個溫泉咁嘅地方啦，浸一浸，跟住先翻去由布院。咁諗住條路唔係好耐啫，咁我當大半個嗯，鐘至1個鐘啦。咁即係佢係咁講啊嘛。咁但係一係，揸咧，發覺哇，原來由別府翻去由布院咧係冇 highway 嘅，而嗰陣時其實只不過係6點鐘，即係啱啱好天黑。嗰個情況就係同你嗯，啱先形容一樣，係成個山路係山路喎，冇街燈，係。冇任何好一支街燈，危險啊！山路真全係，佢啲路又窄喎。係啊。係啊，跟住全部都係貓眼，即係嗰啲反光嗯嗯，嘅石咁樣嘅貼啦。我知哇！我係道。揸得好辛苦，係啊係啊，冇錯冇錯。跟住我係要開高燈咧，我全程只可以望到盞燈影到嘅地方，我得嗰度望到嘅啫。同埋可能佢係，射到啲牌係準備轉彎，係完全唔敢揸得快啦。咁但係咧好誇張喎，喺嗰度嘅日本人咧係推住我尾㗎，即係勁快啦。講緊我 feel 到我都爭，我都唔慢啦，我40嗯，㗎咯喎。咁然後40我係見到叫慢。即係不過山路係咪即係我都已經有冇發架唔係山灣嗰啲啊？路佢同埋佢 restriction 係啊，有法架灣嘅，佢 restriction 係真係50㗎咋，即係佢頂多去到60，我真係唔慢㗎啦，我已經係去緊㗎啦，我一加速已經係去翻50，但係一入灣我係，唔敢用50、60去入灣啊，真係好啱啊啱啊，黑，因為你唔我唔肯定個熟啊嘛個。灣幾高。係啊，咁然後基本上係一見路肩咧，我就避一避，俾佢哋過我頭啦，因為佢哋真係你走啦，你走。好快，我完全追唔到尾燈啊！即係個情況係真係睇頭文字 D 嗰個，你見到尾燈當我贏咧，係你根我本就係過一陣，托喺後邊，佢日日喺度送豆腐，你你行開啦，個個都你唔好係阻住。個個都拓海，個個都見唔到尾燈㗎喎，唔使30係，秒㗎啫，10秒到你已經揾唔翻佢個尾燈㗎咯，哇！好犀利啊！佢哋真係背咗條路，我要好大膽，我都唔即係我都同我女朋友講喺度揸話，嗱佢哋咁快㗎啦，我快唔到㗎啦，你唔好催我，我真係好驚出事，出事呢度冇人係。救到我哋㗎啦。咁我話慢啲啦，唔出事緊要啲，翻到酒店先至揾其他嘢食啦，即係遲咗，即係可能即係人目我記得可能先可以做40零分鐘。冠軍啊！真係啊，真係40係啊，分鐘，唔好俾 GTR 我，係啦，即係呢啲時係。候冇用嘅，係係啊，人唔使先可以做世界冠軍，不過都係啊，去到係冇錯，呢啲位咧，即係大家就寧願安全啦。咁但係咧，即係另外我都仲有啲仲有啲故事分享，唔係真係好鬼多呢啲自駕遊咧，通常都會領嘅。咁喺
都好多年前啦，即係去即係一班人去自駕遊嘅時候，其實咧佢以前嗰個地圖咧，你睇啲 Google Map 又好，或者睇佢嗰個GPS 導航都好，其 GPS 實係爭啲噶嘛，即係嗰個啲嘢唔係咁準咧。跟住我哋都試過好幾次，就係佢叫你行嗰條路咧，其實係掘頭路嚟嘅。哦，即係你入到去咧，喺呢度嚟嘅喎，但係你行唔到，同埋咧佢點咗你咧去一啲好奇怪嘅小路嗰度啦，行咗入去咧，然後最搞笑，我哋去嗰個景點咧，佢架車佢個 GPS 咧指咗我哋喺嗰個點嘅後面。其實係行唔到去前面㗎，即係佢嗰度已經係攔實晒，你其實行唔到啊！但係佢點咗我哋後邊吓，跟住我都唔記得咗我哋最後咧有冇兜翻去前邊，即係揾得到嗰個位置入翻去。但係最初嗰啲真係好差咧，成日都行錯路啊，又即係掘頭路啊，行埋嗰啲位又根本你個人係去唔到入去嘅，真係心諗做乜嘢啊？嗰啲路係錯晒㗎咯，即係我唔知有冇呢啲經歷，可能而家就會好啲啦。而家始終嗰個定位嗰樣嘢就即係會準好多啦，就唔會話咁多呢啲奇奇怪怪嗰啲路就點咗你過去啦。咁同埋咧，其實咧之前都試過咧，就係我哋都即係曾經咧都有試過一啲超速嘅問題。咁你唔即係有時都係嗰句，你揸慣咗咧，咁你會 expect 可能喺日本啲 highway 咧都80啊，係咪先？咁但係唔係㗎，佢哋有時啲 highway 都係開得好慢啊，各樣嘢㗎嘛。咁跟住就係咧試過，咁唔係我唔喺度嘅嗰次，有2架車咁樣啦。咁跟住前面即係其中一架我哋啲 friend 嘅車咧，跟住就係唔覺意超咗速啦，跟住就俾咁啱有差人咁樣，差人咧就截停咗，係啦，啲日本警察就截停咗啦，即係話超速啊各樣嘢啦咁，跟住然後咧嗰陣時咧就係佢哋採取一樣嘢，不過都唔係，呢個都好正常，就係當然係落車跟住講咧，但係完全係唔識日文噶嘛，因為佢哋真係即係我講緊，因為我唔喺度咁，全唔識日文，咁跟住咧又同佢講廣東話，呢個係一個小吹，又唔好咁講嘅，我唔知佢哋有冇即係真係特別同佢講英文定咩啦，跟住就係講話我哋唔知啊，我哋唔識啊，嗰樣嘢啊，咁佢哋都好人嘅，即係以前，因為都好多年前啊呢樣嘢，我唔知而家，因為而家其實佢可能會好容易登記到，你知道，就算你係遊客咧，佢好容易 check 到你啲嘢，都可以俾張告票你噶嘛。咁但係講緊都10零年前噶啦，即係咁可能嗰陣時未有呢啲咁容易去 access 晒你所有嘢嘅時候，咁所以咧嗰陣時我諗都係啦，即係嗰啲差人都係見你，遊客，我又唔識同你講，但係即係拉你翻去又搞好鬼多嘢。咁算啦，都係同你講小心啲走啦，走啦，就係咁就走咗啦，係啦。唉，所以但係而家可能冇啦，而家我都話真係太容易抄你個牌，你就全部嘢冇啦，直接寄告票俾你啦，咁樣噶嘛。冇錯，同埋佢哋都而家好識得用translate，即係 Google 係 Translate 又啊，好，而家你冇同佢講扮唔 device 識啊，以前就你可以就算識日文都要扮唔識。係啊，而家但係而家真係冇可能啊，唔得啦，而家佢撳一次英文俾你睇嘅，你冇理由唔識啦，係嘛？咪攞個跟住電話咯。又問你叫佢哋而家好你講勁啊，全部咧一講唔到咧就喺度撳電話，跟住之後咁樣俾你睇噶嘛。即係個個都係咁啊！去買嘢又係咁啦，去買嘢你都會見到啦，無論係遊客啦定係個店員咧，都係咁，跟住就 send 俾你睇。有時我想所以我想練下日文啊，呢個跟住你都係佢都係咁，我想練下日文，你試下俾我用日文講啦。佢已經篤晒啦，俾個中文我睇啦，我話哎呀，其實我想試下講㗎，你唔好咁啦。我知我唔叻冇啦，依家咁樣，但係冇呢啲機會，係啊，唔可以扮唔識咁樣捱過咗呢一件事啊，冇啦依家，所以大家咧即係講真，其實咧即係超速嗰樣嘢都唔啱嘅，都係要小心駕駛，呢個道路嘅安全好緊要啊嘛，呢樣嘢又要戴翻個大頭盔出嚟先。係，我覺得都係，同埋要尊重佢哋，即係駕駛文化都真係需要嘅。即係例如我好記得就例如啱先我咁講啦，即係揸車買全保係真係有個好處，就係尤其是跟嗰啲大行啊，跟細行佢可能一嚟都同你 check 車嘅，一嚟行個圈，邊度有啲花你要話俾佢聽。大行咧基本上唔 check 㗎，而家可以係，即係例如我當 Toyota 咁樣，我試過一次，係啊，即係佢會同你一齊行個圈嘅，同你講冇事。正常都同你係啦，然後咧，其實佢架車好新嘅，而家 Toyota 啲好誇張。咁
我好記得第一次去同女朋友去日本嘅時候咧，就佢喺有個位係我哋會交替咁揸嘅，有時俾佢揸下啦，咁佢嗯都有牌，亦都有國際牌啊，咁即係講明先係嗯，係合乎資格揸嘅。咁係，但係我就係細膽嘅揸車，佢就係大膽嘅，咁咧所以佢都嗯係頗快嘅個人。咁我好記得又嗯，喺江之島嗰個位置咧，轉入去係，一個你當係 V 型咁樣嘅彎啦，即係大路轉翻去細路，咁啊嗯嗯，轉一轉個車速唔夠慢。咁又好掟個軚又唔夠快喎，咁樣跟住後揩到埲牆，花咗好大啊，笪。跟住我哦，第一次，哇死啦！我全程都喺度諗，要賠幾多咧？賠幾錢？幾貴咧呢度？租車先十幾萬 yen，但係呢度會唔會冇咗1萬 yen 咧？咁樣咁然後全程都提心吊膽咁樣啦。去到過咗係係係，2日之後還車，去到還車，我想講嚟啦，終於要面對現實啦。幾錢啊？攞個係啊，計數機出嚟篤俾你。係啊，到咗啦。我仲係，去到之後咧，個職員問：係咯，睇下啦，check 下啲嘢啦。去到車度，你嗰個 file 咧，即係我 file 入晒佢啲文件嘅，但係又唔知去咗邊個 嗯嗯，file。咁係啊係啊係啊，佢成件事還車咧，就不斷問我：個 file 係咪唔見咗啊？咁樣我話：真係唔見咗啊！跟住我即刻喺度望一望，花晒喎，睇唔到咩？佢係咁就問：個 file 唔見咗啊？係咪啊？我話：係啊，冇乜嘢㗎嗬，咁又點算啊？話：冇所謂啦，咁樣即係唔緊要啦，我哋寫翻啫，都係啲文件嘢啫。哇！最後係啊，完全冇賠過錢，因為原來佢哋嘅啊，全保係真係包到大花行完都包晒。即係我有啲哇哦，咁都得，咁真係，所以我會想象就係可以好大膽、好誇張咁樣，係即係都係嗰句咯。好多自然會有啲sorry 有啲司機去到揸車就覺得係冇後果，就嗯，極度大膽咁揸車。咁其實都係真心，我覺得係要尊重翻個文化嘅。即係你話真係有少要少意嘅。外，其實反而係要提醒翻自己咯，即係唔好咁樣就話唔使賠啊，再剩多花啲啦，咁樣就唔係咯。即係係，原來 你唔 end up 講你話真係 我都唔 total loss 要報過，係係咯，咯，即係你唔講我都唔係好知，原來呢啲都佢都會即係係完全係喺嗰個額入邊嗯，佢補晒，我真係唔知喎。不過你全部都係領過嘢，所以你知道晒佢補咩。係啊，基本上領齊，估唔到最後連撞車都領埋，咁啊真係係啊，撞車我都會有冇領埋啦，即係領過㗎，傷到人又領咗啦，刮花又領啦，咁都係呢啲嘅啫，都不即係你話外乎大家都誇張，係呢啲啊。係啦，仲有一樣最多你啊衰埋超速俾人即係熄時車牌身份證咁樣叫你唔係停低冇呢個嘅啫。冇啊，真係冇呢個咪即係我呢個一話係呢啲定罰㗎，咁你齊晒，你可以 check 試晒佢所有補嘅嘢係咪齊晒啦？咁但係即係冇咩機會都係唔好試啦呢啲嘢，同埋你而家都知道真係啊，係要更加安全駕駛啊嘛。冇錯，細係啊，心啲，安全細心啲，安細心啲啊，小全細心。心啲咯，小心啲咯。係啊，咁當係，然最後都推下啦。自駕遊喺日本其實都係容易嘅，即係對於所謂冇咁嗯，熟揸車嘅人嚟講係 friendly 嘅。咁係啊，通同埋有樣常嗰啲好啊，真係 holiday driver 就會去係，到揸㗎啦。嗯，嗰啲同埋就行李嗰雪藏牌都好方面咧，係，係啊，跟住同埋例如你有行李又唔使抽，咁啊真係方便好多嘅。甚至你去到其實係酒店，嘅。你個篋都唔使拖出嚟，即係你淨係攞哦，係啊。你需要嘅嘢上樓就完啦。睇下咁你所去幾多日咯，以係啊。如果你淨係住一晚就唔使搞好多嘢都得嘅。係啊，同埋喺度最後咧，係，我都好似試過喺另一個節目講過，即係如果試下有揸車嘅朋友啊，即係去日本係，玩咧，又可能會去叫做近郊啲啦，即係唔好咁真係市係，中心嘅地方啦。即係例如唔係東京入邊啦嚇，例如我當係喺啱先嗯，我講橫濱再遠啲江之島鐮倉嗰邊，係。其實咧原來係好多日本嘅地方都有嗰啲叫汽車嘅 love hotel，咁即係叫哦，做一個體驗啦嚇，因為佢哋係好。我覺得喺日本可以試下去下呢啲酒店，就係一嚟好平啦，二嚟好大嗯，啦，咁三嚟就係佢係好 favour for 你揸車去到咧，好得意嘅喎。即係我嘅體驗就係去到之後咧，你落車，你睇個停嗯，車場個位已經 exactly 行上條樓梯上面就係你 book 咗嗰間房㗎啦，即係咁係見唔到樣去做樣㗎嘛，成件事就好似全程都唔使見人㗎嘛，佢哋係啊，呢啲。係啊，真係好嗯，大私隱度咯。咁我記得我之前都好似喺Red 教邊節目都講過，就話原來咧我嗰一次咧就好記得係去鎌倉嗰個咧，我入到去個停車嗯，場咧。有人係唔幫襯嘅咯，即係但係做緊嗰樣嘢，但係唔幫襯咯。佢哋純粹喺停車場哦，咁做緊呢件事咯。然後我心諗，嚇，我哋執緊行李出嚟，跟住佢哋就喺架車度做緊大事咁樣啦。跟住我心諗，喂，哦，佢兩個完未啊？喂，去晒後座。大佬好尷尬。
都好似唔係嘅，我記得係總之得一個人啦，較低咗。跟住我執完一大壇嘢之後，變咗兩個人坐喺度嘅係嘛？唔知咩事啦。哦，咁佢哋又執係啊，一大壇嘢，係啦，佢都係有冇着衫㗎？俾你見到嗰陣時。我唔敢望啦，仲裝啊？喂，唔嚇，望啦，唔望啦，唔係我哋呢啲嘢都係香港人最中意影低佢㗎嘛，執完啲嘢入房先。香港人最中意攞個電話出嚟，跟住影低佢，然後即係 share 落 group。唔好搞大佢，冇嘢㗎，一陣佢唔5個會僆行出嚟，有啲咩㗎，咁原來嚇，定係佢哋急得滯啊？其實佢哋所以冇都有 book 到嘅，即但係就可能想嘅，急咗少少。係啦，但係都搞掂咯，我不如走啦，係啦，即係嗰啲。因為我好肯定就係咧，我係上埋房之後，咁我翻落去係，攞嘢啦，不過佢個窗佢哋已經唔都仲喺度。見咗咯，係即哦，車走咗，即係好明顯冇入到間，冇用過房咁樣咯，係啊，就真係哦，啊，叫做揸車有機會就可以體驗下咯，即係自己行入去，我諗又唔算好多遊客會做呢件事嘅，但係都係係咯，我嘅，覺得幾得意，係嘅，係。咁你都係係啊，好好利用嗰間房啫，即係都係瞓下覺都抵啦，講真咁大，即係東京房嘅價錢。但係大10倍咯，勁大㗎嘛。真係係佢哋嗰啲好好誇張，似通常都係係唔知點解個爭好遠嘅喎。可以咁係啊，又可以咁大嘅喎，唔明嘅喎，係啊，係啊，即係唔係知咩意思，係唔知點解係咁大，係我都 OK 嘅。如果大家之後即係如果同另外一半自駕遊，咁係去當體驗啦，係咪？係啊，係啦，唔明嘅問下係。我，我再解答你咁樣，究竟車保包啲咩啊？就記得問阿可，佢知道㗎啦。係啊，唔好撞咁爛，即係有咩嗰啲咩留言撞好人有咩冇咁出名，想知嘅？係啦，你哋喺節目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睇下你想問佢啲乜嘢，即係包括頭先佢講嗰個情侶駕車嘅 Love Hotel，你都可以留言喺度嗯，問佢嘅。我會真心覆你嘅，放心，係啊，但係其他嘢唔好問太佢多，係啊，入邊做咗啲咩唔好問哦我，係啊，瞓覺咯，係啊，瞓覺咯，係啦係啦。出身汗究竟張咁樣都要床係啦，張床有幾大啊？係咪有水啊嗰啲咧？就問佢，留言問佢，佢會答到你㗎好，啦。可能介歡迎紹嗱，我上次去呢歡迎，間啊，我去過幾間啊，跟住有興趣嘅係好，啦，都喺我哋節目下邊留言問下佢咯。喂，同埋如果大家真係有係可以，嗰啲自駕遊經歷，都可以歡迎咧，即係喺節目下邊咧 share 啦。即係其實多數咧講緊自駕遊咧都係日本啦，咁但係有時大家去外國咧，其實都會自己嗯，揸嘅，咁但係相對嗰個程度會少啲啦。咁你講起即係第一位嘅一定係日本㗎，即係可能跟住就佢終於出現啦，講到最尾你隻貓終於出現啦，係啊，哎呀攝鏡啊，見到佢啦！條友喺出邊瞓完覺啦，係啊，哇，好大隻好啦，眼啊！哎呀，佢佢呢隻係好得最曳嗰隻，意啊，但係佢唔想，佢出嚟搶咗個鏡啊，臨尾俾佢，係啦，咁啊唔唔好意思啊，緊要啦，大家就有其他嘅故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即係我哋今日都講咗好多，基本上我諗唔中八九都中一二，你哋正常都點都會中過嘅一啲自駕遊嗰啲嘅經歷啦，各樣嘢咁啊係啦，咁不過到最後都係同大家講，其實大家揸車都係要小心，係啦，千祈要小心啊，咁啊即係唔好冇錯，太衝動啊，各樣嘢係啦，咁係啊，啊唔好去慢慢揸外地就特咧就叫別大膽，係啦，冇錯，係啦，係啦，係啦，呢樣嘢都係嘅，咁啊，慢慢啦，咁就最緊要安全啊呢件事，咁就好啦。我哋今日就唔該晒阿行啦，咁啊同埋，咦，我見到好啦，佢對貓耳，係，係，又捉翻佢上嚟，好細隻喎，係啦，佢好似好拜拜，細個咁啊，咦，好係啊，得意啊，佢好啦，半歲咋，好啦，拜拜，哦，半歲咋，佢半歲，哎呀，我哋嗰啲大少少添，我屋企嗰啲，就嚟一歲，就嚟一歲，但係個身形大過佢好多嗯，嘅，我嗰啲係巨型貓嚟嘅，唔係好啦，過大半咩啊？係啊，過咗6、7個月就嚟㗎啦，就好大隻㗎啦，過6、7個月就開始嚟。我嗰啲黐線㗎，我嗰啲真係大隻到無倫啦！如果下次我喺屋企嗰度影，我捉晒佢哋出嚟咯，即係你會覺得哇咩料啊呢班嘢！好啦，咁啊今日好啊係咁多，多謝阿行，咁我哋就，thank 下次 you，再見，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 啦，仲有 share 啦，好啦，拜拜。拜拜。